好，咁多位歡迎大家，我哋極快速咁啊落到嚟 System of Linear Equation 嘅第四節呢度呢，就講一個 solve system linear of equation 其中一個方法叫 Cramer's Rule。Cramer's Rule 頭先呢，上一節我哋睇咗 possible result 嘅，如果未睇過可以睇咗先啦。咁就入邊呢，我哋都講到 Cramer's Rule 呢樣嘢。Cramer's Rule 首先呢，只係 apply 到落呢啲呢3×3嘅 system of linear equation 嗰度嘅。咁呢，就有啲數學家好醒喎，佢就發現咗呢點樣去 solve 呢啲 equation 呢？佢就發明咗一套方法，咁就係阿 Cramer 發明噶啦，所以就叫 Cramer's Rule。發明咗一套方法，咁其實個 solution 呢，就係呢度。咁呢，呢個三角形係啲乜呢？三角形啊，三角形就係 determinant A。咁我哋通常呢，就直接講 delta，即係有共識，共識已有噶啦呢啲嚇。即係 determinant 呢，就係我哋叫 delta 啦，唔會叫 determinant。即係計呢個係一個 determinant 嚟嘅，但係我哋叫 delta。咁 delta 就係 determinant A。咁你唔需要啊？因為唔值一分嘅，你係唔需要再寫 let A 等於呢嚿嘢咁樣嘅，嘥鬼氣。你就咁答 delta 等於乜？咁呢，然之後你會見到，喂，有啲咩 delta x、delta y、delta z 乜鬼嚟㗎？而家話俾你知。咁 Cramer 點解好醒呢？因為佢發明咗一個方法，就係極速可以計到呢堆數。嗱，delta x 就係咁樣啦，delta y 就係咁樣，delta z 就係咁樣。少少嘅巧妙我寫咗喺度，其實個意思呢，就係呢，你會發現呢，佢都係 determinant A， 即係佢都係一個好似 determinant A 咁樣嘅。不過呢，如果你相應嘅 x、y、z，佢嗰啲數呢，你係換晒做右邊個 constant 啊，係啦。咁所以我呢度寫得好清楚啦，就話擺個 constant 去要計嗰個 unknown 嘅 coefficient 嗰度。呢度呢，你會見到一樣嘢嘅。第一個問題，請問有邊個人可能真係次次比 equation 咁靚仔呢？所以請你自己一定要排靚個 x、y、z 佢。你排靚咗呢，咁啊易睇啲，好計啲。排錯咗呢，我恭喜你，你真係 GG 噶啦。呢度俾個少少意見俾你。通常呢啲呢，你一錯個 delta，你真係瓜得噶啦。你真係瓜得，因為個 delta 一錯，答案已經冇咗2分，下面你可能又要用呢，又冇咗好多分。所以你一定要好熟習 determinant 係點樣做嘅，and not wrong。即係如果你係一個有志向高分嘅人，睇到我個片應該都上高分啦。一指錯你真係 GG 噶啦。咁你 GG 嘅話呢，就祝你好運啦。咁呢，delta x 啊，頭先講緊，咁然之後就係落緊去 delta y，同樣嘅道理啦。本身 delta y 呢度呢，你係楞住啲 b 1 2 3啊。而家換走晒啲 b 1 2 3，咁所以呢，換走晒做咩？就係嗰啲 constant 啊。咁所以你就係咁樣排。咁全部都係咁樣排噶啦，一定係噔噔噔，即係呢啲隱形嘅字嚟嘅 x、y、z， 好唔好啊？咁所以呢，最後你會計到delta x、delta y、delta z、delta， 即係除啊。一般嘅問法係會點樣問你呢？佢可能會問你咁樣嘅，咁可能 show that E has an unique solution， 咁通常都係咁噶啦。If and only if 呢，可能譬如唔知乜嘢啦，我當 A 啦，等於-2，係啦，咁樣啦。我譬如我4啦，咁你可能最後做到呢？嗱，點樣答呢個問題先？咁然之後呢，
通常都會咁樣問你㗎啦，即係佢 part A，不過佢唔分一二嘅。咁然之後 find unique solution for E if A 不等於負2or 4。咁咧呢一忽係要答到啲咩呢？呢一忽要做嘅嘢好簡單嘅啫。Possible result 我有教過你嘅。請問幾時先有 unique solution 啊？就係呢 determinant 等於零啊，就係個 delta 我啱啱教咗嗰個。咁可能你會做啦，最後 delta 可能等於譬如咩 ABC 咁樣先啦。咁可能最後你就會做到呢樣嘢咯。好啦，咁我講過啲咩啊？我講過如果你有 unique solution，determinant 一定唔可以係零啊嘛。係啦 ，determinant 等於零嘅情況呢，就係咦寫錯數添。determinant 如果係零嘅情況啊，就係出唔到一個數咯，啲 solution。咁所以如果你要有 solution 嘅話呢 determinant 唔可以係零。咁 determinant 可能你最後係計到一啲咁嘅嘢啦。嗱，咁呢個好簡單啦。如果 determinant 係零啊，隱形嘅呢啲做俾你睇。如果 determinant 係零嘅話，幾時先會咁啊 ？A 等於2or 4咯。咁所以determinant 唔係零，咁你做到呢一步呢，你就係答到佢啦。所以unique solution 冇 unique solution 嘅時候呢，就係即係其實你咁樣做啦，呢度係不等於，最後就係話俾你知 delta 唔係 A 不等於負2or 4，咁就 prove 得嘅啦。咁我哋一般數學可能你會寫 QED 啦，咁是但你啦，然之後下一步 find unique solution for E if A 等於負2or 4，呢個仲簡單啦，就係呢，叫你去計啲 delta x、delta y、delta z。咁呢，唔好懶係嘢，以為計完 delta x、y、z 就係 solution。記住 x、y、z，千祈唔好忘記係要除翻個 determinant 嘅。咁一般好除噶啦，即係實有啲 common factor 會弱咗嘅。咁同埋大部分都係一啲 linear，你唔應該會處理到任何 quadratic 嘅數嘅，好唔好啊？咁呢度好簡單啦，係一個 Cramer's rule 嘅介紹點樣去做法。咁呢，但係有個問題啦，就係呢，係咪下下都可以用 Cramer's rule 去解決到呢？冇錯啦，你會發現 determinant 係零嘅時候呢，即係呢個 delta 係零啊。Cramer's rule 似乎唔係最佳之選，咁所以呢個就會令到我哋呢去到下一個 session，亦都係我覺得你做得快係好易執分、好好玩嘅 session，叫 Gaussian elimination。咁我哋下一節再睇睇係啲咩嚟啊！